咁中意食嘅話，你將呢條蘿蔔食晒佢，你係咁中意食嘅話，咁你將你個蘿蔔食晒佢，食晒佢啦，我就放過你。食晒佢啦，我就放過你。係你呢個張子瑤，信唔信我整殘你啊？你啱先，你咁大力嘅，你綁我更緊，你快啲放開我，張子瑤，信唔信有本事你嚟咧，你唔係好惡嘅咩？你唔係好勁抽嘅咩？你嚇食自己蘿蔔你都食唔到啊！我係好勁抽你。唔好講嘢，快放開我！唔係等啊，我等你試下我知你啊，整殘你啊！你咪喺度做白日夢，你放開你添，你真係你自己做咗咩啲？你唔知咩嚇？你害我同埋害成我哥害成咁個樣，你仲好意思叫我放開你？你唔係都話住叫你含你個蘿蔔咯？冇聽到咩嚇？你咁犀利係咪先？你含到我咪俾你咯，我咪放咗你咯，含皮咧含咧。你張子瑤唔係含啊？阿瑤瑤係食喎，係咬喎。含咪益咗佢，其實你哋覺得含整好打熱？你呢個你一杯放咗我，你咪俾佢揀，你話一係你就咬，你半條命，一係就含。你問佢揀邊個？一係你唔使講咁多啦，你一係咧你就咬，一係你就含，你自己揀啦。快啲搞開我！你講咗啦，一係咬，一係含落，你聽唔清楚？搞開我，等陣將你整殘你，用蘿蔔整殘你。我用蘿蔔整殘，咁誇張？食我蘿蔔，張子瑤，快啲放咗我！你仲咁嗱，其實幾蚊投票，唔好打公平度。一張台嘅唔好打公平度，大家投票。係要咬嘅定要含嘅？全部打公平度，唔係投票。你依家靚妹嘅新鮮蘿蔔唔奸，我要你食我紅蘿蔔。你呢個張子瑤，你個靚妹。嗱，所有家人們投出你哋神聖一票，係咬嘅投咬一票，含一票。一陣我就要佢自己做，呢個我就係收拾佢嘅最後嘅絕招，好唔好？嗱，子瑤，你開面題，我同佢講兩句。好，開咗啦。喂，你係邊個？我係邊個仔？你咩？邊撚個？唔好同我講粗口，打破正能量，家人們嚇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就係型英帥靚正嘅，仲喺度壓咗你認真聽。我話你知，我就係型英帥靚正嘅，正心正面正能量嘅明哥仔明總就係我啦。點啊？所有家人們話俾佢知，係唔係？係嘅，打個對字，全部同我點一點個福袋。阿星仔，你睇下邊個冇點關注嘅，冇點讚嘅，攞福袋冇攞紅包嘅，全部同我踢佢出去，即刻踢！都唔知係咪佢叫咗入嚟，突然之間多咗咁多人。點直播仔？我話你知，綁你嗰個係我啲人綁你嘅。你而家眯埋隻眼，你而家蒙緊隻眼，你唔知道你身邊企嘅全部都係我嘅人。我話你知，你有咩好講？你講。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你邊個？我係呢邊個？海哥。喺我環頭邊個緊喐我啊？我係呢個宇宙嘅明哥。海哥。你信我陣間叫人馬喐你啊！你呢個直播仔，快叫個衰料包放開我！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好驚海哥。你起碼將海哥打喺咁度，我怕我驚。誒，啱先係咪要收拾佢？好 ，OK。所有家人們將收皮皮打喺公屏度，而家開始啦。我準備一下先。原來你就係嗰個明咩主播啊？就係你，係你啊！講我嘴係咪？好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噶。你快啲叫你。所有人話俾我知投票，究竟係要咬皮定係食皮自己嘅蘿蔔？我要你同你直播間嘅人全部去西天，我哋講。嗱，你講多兩句先，我同我契爺嘅媽討論下呢個家庭會議先。嗱，契爺嘅媽，嗱一陣咧，最後嘅絕招就係，我叫你究竟係咬皮嘅蘿蔔定係食皮嘅蘿蔔？佢自己咬自己定係食自己嘅？嗱，右上角呢個紅藍框框，要你個人一人投一票，契爺嘅媽投出你哋神聖一票。究竟係咬皮嘅蘿蔔定係食皮嘅蘿蔔？話俾我知，冇打喺公屏度，驚喜俾佢。OK，助理，而家一齊，我哋玩第一輪。第一輪係咩？第一輪係彈啲貝多芬嘅音樂俾佢聽下先，梗係聽下搖滾電樂啦，係咪嘛？係就係。而家開始，契爺嘅媽繼續飄過心心，保護好直播間，我打到120萬，打到120萬，而家開始，3、2、1，將我哋嘅搖滾電樂開出嚟，停，得啦，聽下聲得啦，佢蒙住眼，佢聽唔到乜嘢。我哋俾佢感受下咩叫做夏日的快感，就係幫佢剃個光頭先，幫佢飛髮。OK， 嚟嘅幾蚊將飛髮兩個字打喺公屏度，我數3聲，即刻開始。阿星仔安排現場嘅手足門嚇，3、2、1，同我幫佢飛個髮。好啲，要暈啦！喂，唔好掂我啦，要暈啦！想暈即係仲未暈。好，嚟阿助理幫我攞個電蚊拍電下佢，電棍係嘛仲好。嗱，咁我數3聲，3、2、1。嚟再嚟多鑊好唔好？嚟多鑊嘅打個1字，要唔要再嚟多鑊？再嚟多鑊嘅打個1字 ，OK 啦。仲未寫潑啲凍水俾佢嘆下咯。OK， 潑水俾我數3聲，潑啲水俾佢嘆下。3、2、1，潑！仲未醒嘅，叫都唔叫嘅嚇，再潑多。唔好掂我啦，掂我啦，明哥，唔好掂我啦。
你原諒我啦，明哥，明哥，掂我啦，明哥，我知錯啦，明哥，明哥，我知錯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都唔要啦，嗱，明哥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唔使喺度咁得寸進尺嘅嚇。嗱，明哥嘅媽，我哋。